咁醫生咪好慳功夫，連窿都開埋啦。咁我哋前一筆咪成個浪尖都筆出嚟。錯啦，醫生唔係用匙羹，係用鉗。係喎，順手連到啲腹肌一嚿嚿，咁你又冇事冇講行翻出嚟啦。錯啦，我要趕嚟呢度，所以偷走出嚟。腹肌有自己操嘅。哦，仲識操肌添啊！咁你又雙下排咪自己用錘仔揼咁揼翻平㗎？錯晒啦，取客人都估到，其實我用燙斗燙翻平佢。你唔好話錯啊，橫掂你都係亂笠嘅啫。你俾次話啱啦，你俾我啱一次咁多啊！你俾翻少少面我咧。面就梗係應該俾啦，但我一陣假咧就自己攞嚟丟啊！所以阿強同阿昌減唔到肥咧，完全係一啲力量影響佢哋嘅腦電波，而見到啲美味嘅幻象。大家有冇留意到佢哋成身被脂肪包圍？其實佢哋冇戒口啊！所以我成日同你哋講個信念有幾咁緊要，你哋當我耳邊風。嗱，我舉個例子啊，就攞條豬大腸啊嗱。阿群佢一兜懟埋嚟嘅時候咧，如果唔係我驚條豬大腸洗唔乾淨。借問生腸係咪都裝個屎嘅咧？錯啦，生腸男人冇嘅，豬大腸喺呢度。我唔想再聽你講咩豬大腸，你都玩夠啦，我哋都受夠啦！嗱，各位觀眾，12點鐘餓鬼會現形，我想喺度同大家做少少心理輔導先。你仲講？你哋就喺度聽個傻佬講嘢？冷靜。你咩意思啊？嚇！你仲講？借咩啦你？咁醫生咪好慳功夫，連窿都開埋啦，咁樣雙筷子一夾，咪成條橫鴉腸夾出嚟？錯啦，醫生唔係用筷子，係用鉗。係喎，順手幫你連埋針，咁就冇事冇幹咁行翻出嚟啦。錯啦，我要趕嚟呢度，所以偷走出嚟。你俾次話啱啊，你俾我啱一次咁多啊，你俾翻少少面我啦。面就梗係應該俾啦，但係有陣假咧，就自己嗌嚟丟嘅。嗱，所以阿強同阿昌佢哋嘅死咧，完全係一啲力量影響到佢哋嘅腦電波。你講乜嘢啊？咩啦你？睇完對比係咪未夠喉呢？即刻去留言位置睇埋拍攝花絮，撳完條 link 記得撳翻右上角嗰3點，揀使用外部瀏覽器開啟，咁先可以睇到高清版本花絮㗎。唔爭再大力撳埋個訂閱掣啊！你哋嘅支持係教練們拍片嘅最大動力，多謝。